咁樣呢一篇咧就係Megan 寫嘅，咁啊成篇字咧係非常之有水準嘅。誒、純粹係用筆方面嚟講咧就非常之細緻。咁啊啲小圈寫得非常之靚，亦都有紅氣。咁你見到佢係冇折紙嘅，咁啊就咁隨手寫上去，咁啊非常之好。咁我所以我剛才講咧係可以貼堂嘅呢篇字。咁啊講講佢啲草書性點樣啦？啊，不足為外人道也，咁啊寫啱咗，全部都啱。啊，唯一就係呢一畫上過嚟呢啲筆咧就可以做少少牽絲落嚟，比較理想啲，因為呢筆太長啦。啊，咁啊變咗就個道字咧就比較難辨認啦。咁啊，法禮足禮，謂之有方之事，係全部都啱嘅，啊，冇問題。言以足治，文以足言，啊，咁啊，唯一要有少少投訴咧，就係呢個足字咧，其實係有機會有人以為係個之字。咁啊，如果解決呢個問題咧，就係將呢個橫畫咧向上推返上去咧，就算有小牽絲出嚟咧，啲人都唔會誤會咗呢個係個之字，因為之字咧係向下嘅啊。如果你要留意啊，咁你向斜上最後個橫畫咧，就可以避免兩個字係誤會咗。咁呢一部分咧就非常之好嘅。好啦。第二篇功課咧就係止於至善。啊，止於至善寫得啱嘅。啊，咁啊個字字咧你寫呢個咧就冇咁理想嘅。剛才同阿 Cat 講佢嘅功課都講過啦。啊，呢個咧有啲人咧可能誤會咗係個主字，咁啊所以要留意啦。咁啊王羲之解決方法就係個字字就寫得闊啲，個主字就寫得窄啲啊。咁但係點為之闊同窄咧，就好難去分辨啦。有陣時寫起上嚟，咁啊所以呢個要留意啦，呢個字字。咁平心持正呢度寫錯咗字啊，應該寫個正字，佢寫咗個平字吓，又係持平。咁誒寫錯字。啊，名不正則言不順，寫得非常之啱，好好。啊，走投無路，亦都寫得好好。咁啊，成篇係 OK 嘅，係得嗰幾個字咧就需要留意，如果唔係就攞滿分啦。咁但係如果純粹以字講咧，就寫得非常之漂亮，抵讚。